观众朋友，今日个项目欢迎收看福起来，我阿明哥刘浩明。讲起米农吼，人家讲米农啊，有三宝，啊，等咧制造颜料，还有热光伞。讲到热光伞吼，其实伊唔单止系伊个体名，同时嘛系伊个我哋咧沙旗波，我哋咧伊个杂志的名诶。因为对民国71年都开始的热光伞杂志，到而家已经有42年到43年咧。也被杂志也被46年来，伊从来冇停过，伊冇拖过一期。但是佢特别嚟讲，也被杂志系10年录一期。常常看到10年录一期嘅伊个杂志来讲话，唔爱花一段时间来写，花一段时间来编，咱可以啊46年一期都冇停过。我哋马上欢迎今日来宾，我哋呢一讲杂志嘅社长钟坤芬来到我哋现场，欢迎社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係熱光傘雜誌嘅社長鐘坤芬。我哋講坤芬哥啦，你用社長嗰種貴人嘅嗰種感覺。其實坤芬哥其實我哋算是青年才俊，萬歲時節都真是對米農也感情歸濃，嗰時真的是留下來盼嚟也俾我哋熱光傘嘅雜誌。我哋規到我哋嘅節目一開始，做乜個當初會用熱光傘變成這些雜誌嘅名咯？熱光傘係我哋米農天衣過傘，你去到米農嗰啲時期吼，你就看得到幾明顯最過傘。我中國人熱光傘，所以民國71年人就用咗個名嘅來用我哋報紙嘅名熱光傘雜誌。佢幾時就用熱光傘雜誌嘅名，一方面當然係講，因為幾時幾多年佢用米農啦嚇，你用農來作為，但是熱光傘其實對米農來講吧，嘛係一種算是地標性嘅一個傘嘛吼。但是當初所以設定入個雜誌嘅時期，對71年來講嘅話，其實幾時就開放黨禁報禁以後，其實幾時就有幾多個社區嘅報紙啦，幾多個刊物出來。佢幾時就唔知係天美講熱光傘雜誌係用嘅一個微獎咯。71年也係冇開放黨那個報禁所以我哋也一定期要規定發行人一定要睇轉畢業。也係有規定規定，我有跟小文都成長，嗰幾唔是嘅。如果啱啱過嗬，小學畢業又做個可以拍雜誌。因為民國70年我哋做起米農，原來就有一份雜誌叫做《今日米農》，嗰伊冇拍嘅，嗰新聞局咯有派兩個官員來請我哋熱光傘，我講我哋米農按重要嘅素材，人才按多，應該繼續拍下。所以我哋原來嘅發行人社長以前就跟今日米農聽書嘅，所以原來我哋到鼓起勇氣來攀入嘅報紙，從民國71年到近41年嘅，變成我哋米農，世界各地內外上前嘅最重要一個精神嘅糧食。嗰因為做唔得用米農嘅兩雜事嘅，所以當我講用我哋米農。關於名嘅熱光傘來做我哋報紙嘅名。嗰時幾時就算是以報紙嘅形式來拍呢個雜誌係咪？因為新聞局長宋楚瑜，現在以最重視提防嘅事情，下情上達或上情下達，所以一樣宋楚瑜局長以最用心地推動全省嘅沙旗報紙，因為沙旗報紙最多要47家。47家，過近就像存人哋一家，因為伊透過人哋沙旗報紙咯，因為睇報紙伊冇辦法按詳細報導地方嘅事情啊，伊就透過人哋沙旗報紙，跟人哋反映地方嘅事情，也人哋省政府啦、新聞局會重視下嘅事情，所以那會有沙旗報紙嚟出現啦。但是一般來講哈，我想講報紙哈，嗰種會免疫出可能的報紙嘛哈。但是過去譬如講我哋呢熱光傘雜誌伊係10年，其實我用10年的按特殊的一個日的來做我哋每一期的一個日期。一般雜誌哦就分主刊、月刊、季刊，冇得送月刊。過我哋講巡刊、10年版全台灣嘅沙旗報紙也一般嘅雜誌哦，冇講深夜一擺，因為當初我哋人數有限，我哋做主刊吼，我規模限，時間的壓迫性吼，我規急，月刊咯太久，
变个无影响力，所以俺会用折中的方式，用旋开，深夜一摆，俺来讲好做事，因为俺一开始出来，没冇乜新鲜啊，这种用主权吼，压力真唔大，唔错，一礼拜休息1夜，跟像人家来讲的话，你一期来讲，你的订阅而家有100路差不多4000人去嘛，4000人分的出去，咁你的天1年有多钱啊？一共上吼从300、500、700，到目前1年前3，我的天赋咯就前8，我未来我哋因为有资的调整，饮食成本的提高，所以未来我哋调整1年前5。一共上也几十年来，没讲出来做存钱，所以我哋冇计讲我哋一个使命感啦。所以我哪怕我做久，这种他都想到一个存钱，一天做唔够，一天做唔够，系啊，因为一共上嘅一个精神啦。系啊，而且同时吼，其实一共人插枝更加话有维持伊的过贴片的传统。如果以为还是用手工去点的版面，有些人讲说，那个月光沙杂志看起来好复古哦，没有，它没有很复古，它以前就是这个样子。那他们讲的沙总团呢，看一下讲，其实一共三杂志的一个样式的一个版本好冇？对啊，因为一共上个排版吼，专门特别，全世界应该像像一共上用一种传统手工的方式，用剪刀、用刀诶，或胶水。他讲讲，要三方缺一不可。所以呢，明日咯，米阳部来工作，所以用剪，什么大师剪用碟安尼排版。也目前全部用电脑排版噶啦。我係想用纯手工，因為我係熟能生巧，我係用手工的方式，絕對唔會輸電腦。要專門特別要一種應該講，其實也真係唔係講。天罗用的，其实我哋像我哋用慣天罗用的哈，有時間我哋要排版的時間，我哋嘛唔提供，我哋都要排用的。反正天罗幾間人敲來敲去嘛哈。但是我頭先想講，像你這個睇排版的時間，某個東西要做鋪頭，好，底部有一種雜絲啊，然後變成一個我哋講長方形的格嘅，係咪全部全有上貨？我全部有上貨，因為我作為我40年嘅，我叔叔嘅，所以。米阳埔做的事情主要，用排版，用编排，也完全没问题。好，都变成讲，你比如讲看，你喺個鋪頭地方又有反白嘅，哈，又有一啲我哋算是細明體，然後加粗嘅，然後帶下一啲我哋黑體嘅，是算是副標嘅。可是幾時節一某個地方愛反白，算是一個鋪頭，然後我哋嘅主體、副體。好，然後底部差不多一坨雜絲會變成一個格嘅，全部都上好嘅。全部上好嘅，呀，對我來講係冇問題嘅，真是冇簡單嘅。冇問題，絕對唔會輸天咯啦。人家講啥嘅特色。係啊，就真的變成一個特色，尤其係講其實人家講我哋沙琪波底部，唔單止講像我哋講上雜誌底部有一個按貼配的一個排版的方式，同時人家講上雜誌底部報道嘅內容嘛，翻譯歸台。翻譯歸台。但是以我哋闽南吼，人時事地物為主。人家講上最重要嘅報導就係我哋人，我哋闽南人最後一塊，因為闽南人他家每個所在總頭19里，大部分一路詳細，他夠詳細。係啊。你發生乜事情，也萬人又拿到博士，考到高中，又揀錢，我哋講上一條報，我哋而闽南上前貴2塊入嚟。係啊，真是。人物嘅報導，因為人吼，畢竟夠生動，夠有感情，夠有看到咯我印象到幾多人，也親戚朋友另外嘅有看到有嘅報導。讓人家講上最舒服一樣嘅，做人物嘅報導，還有一個感情。真是你看41年來吼，你真是報導嘅人物來講嘅話，你看41年來安尼累積下來，唔會看到講啊，你這個年輕嘅時候做過乜事情，你應該講啥子有報導過嘅。係啊。唔係正常。嗰多年上前吼，透過人家講上揀錢做功德。我唔錯。而看到一揀，報紙會訂咩吼？以為聽到嘅。有為者亦若是啊！人家講在一方面，將好件揸門多啊！就以為嚟管嘅。
故事伊咧42年毛团的伊哋讲上插枝，他讲我认为讲，要不插枝后果还没有几多因素。海滩节目我哋呢沙总我同讲，伊都得有一多因素。休息下我哋马上过来。翻过来，复起来嘅，今日节目我哋来自闽南，一共上插枝嘅总群粉，沙总嚟到嚟现场度分享讲，伊当初做乜嘅會接下也為我哋呢一共上插枝，同時嘛展示到一個貼配的用手工去疊俾我哋一共上插枝。但是觀眾朋友，我因為講，因為對71年開始到更加冇一期有聽過我哋一共上插枝，而係咪有幾多嘅元素嚟做一本插枝？沙總，謝謝。你哋有一多工作人員啦？有3個。有哈？那3個有？就發行人、沙總、主編有3個人，主要係啲做方面嘅工作。沙總做乜呀？哦，馬有做，你講校長兼莊中，馬有做採訪、寫、編，我感覺送音，送音，禮拜拿來高雄。編貨咯，我要去當過來拿報紙櫃去面咯，做上做下。然後另外的工作人員都專門來打絲，然後打絲係咧係都唔知個一排版。嗰時前期都我哋呢發行人同沙總去，我哋講去採訪、寫文章，係咧係幫我哋呢收集來打絲，打絲係咧都沙總去排版。唔會正常。然後去送印，然後再拿過來當寄送。從個寄送來講話，頭都要講到講，國外呢包一價。即係500個元嘅運費嘛，或者講郵票費。從而家來講嘅話，國外嘅天賦差唔多到嘅。哦，國外天賦也係我哋闽南一共產一個特色。有闽南人嘅地方嗬，就看到人一共產。嗱，啲闽南人喺外國、世界各國、非洲、歐洲嗬，攞用我哋闽南人啲工作打拼。譬如美國、菲律賓、非洲。南美洲嘅巴西、阿根廷、尼加拉瓜、薩爾瓦多、烏拉圭、巴拉圭，都有看得到人一共產雜誌。因為也我哋闽南嘅一個詳情哦，也嗰時要透過我哋一共產了解家鄉嘅事情。我哋當初就打出一個口號，你10日接到1份一共產，就等於收到1份嘅家屬。所以也個口號也感動到我哋闽南嘅一條詳情。所以迄種外國，我哋根本冇去推銷啊！我一開始有200人份哦，我可惜僅能存70-80份，冇一樣人咯。因為第一台闽南人，第二台闽南人高升嘅，伊也4年嘅孫嘅哦，都冇感情嘅，根本唔要講客家話呀，冇講，所以就變咗對闽南冇感情，所以也做我哋一個危機啦。也呢，國外嘅呢黨夫哦，真的真少。也一種那是擋不住的洪流，也種我哋幾可惜幾遺憾嘅存在。嘛可能有一日，我哋國外黨夫冇誒，我哋可能一共產，甚至可能就會關門嘅。因為我哋一共產冇一度旅外鄉親，國外嘅黨夫來看我哋報紙，我哋那是做戲都冇乜意義，表示講闽南嘅鄉情啊，都死嘅。我哋一共產也個消息。有種人哋一個感傷嘅。係安尼，他可能最通常嘅一件事情咯，因為其實真係可能第一台闽南人去到外國以後，其實伊嘛會幾想念闽南。好，但是因為在早期嘅時間冇按多嘅一啲工具，按多嘅一啲資訊可以去提供闽南嘅太太這些事情。嗰種一講上插枝對人來講嘅話，真係說20年，伊都喺喺外國就可以拿到。家屬用家屬，真的是闽南太太細細的事情，全部都可以喺另一個人插枝送到面前。咁說對外國講，佢項目嘅人生來講嘛，其實佢重要一件事。呀，如果喺人一講上，我哋闽南嘅沙期報紙有辦法生存嘅地方，我哋闽南嘅鄉情吼，跟其他地方冇相同。所以嗰度鄉鎮吼，也我嚟請人一講上，上海拍嘅上安尼沙期報紙，我冇辦法拍下去，甚至講。
它个2、3年管无，所以因为沿个地方无像安尼闽南人按关心故乡，无像安尼闽南个乡情、客家乡情哦，按浓厚，所以安尼有办法讲派系40多年了，甚至以往攀到60年，来比跟安尼闽南下一个历史，也开创安尼。台湾的沙琪报纸的一个记录。冇錯。雖然我哋咧沙當我講，其實闽南語幾牛嘅一啲鄉情啊，客家語對我哋故鄉有幾深嘅一啲感情，但是其實吼對我哋沙琪報來講嘅話，闽南嘅一個雜誌喺一啲運動地步，而發現嘅一啲即係一啲幾重要嘅一啲角色，因為對於幾多嘅雜誌來講嘅話，唔單止係一張嘢發行一擺，無論2張嘢發行一擺，幾多嘅資訊嘅傳遞來講嘅話，其實天慢嘅。但是10月一擺嘅一個雜誌喺闽南番水區運動地步，都扮演一啲幾重要嘅角色，而且角色一判都10公年。像每一嘅人哋沙狀，其實係闽南番水區運動嘅時候，因為其實我哋提供也係一啲民間司法好對抗，其實係政府嘅一啲政策嘛，吼。佢其實係一共產雜誌扮演樣嘅一啲角色啦。哦，要差不多民國89年開始，呢個時間對番水區運動造成我哋全國一個新聞，所以因為要番水區運動成為喺台灣不流血的一個社會革命，一個咱們經典的一個象徵哈，對抗政府的一個不同意的政策。要番水運動之前哦，我哋一共產一個版面，一張4個版面，就因為要番水運動觸動我哋鄉情的一個關心，所以呢個時間幾多人主動投稿寫新聞。哦，要咱們當日，有個時間民國89年也係我哋一共產嘅轉捩點，從1張變咗2張4個，從4個版面變咗8個版面，也係開創我哋全台灣第一個歷史，從來冇一個沙琪報紙有辦法講做8個版面，4個版面新聞有幾塊錢，不過一下安尼變咗8個版面，也就變成我哋一共產也就咱們書分呀。要受到政府的一個重視，要番水區運動呢，從民國89年開始，差不多有20多年。要番水區運動呢，跟人家共產有這麼深的關係，因為也係人家共產的一個轉捩點。要民國89年，我哋人家共產要那1張4個版面，不過從89年開始，從2張變成8個版面，從來冇一個沙琪報紙。有辦法講做2張8個版面嘅一個新聞。不過當時哦，我哋日共產做乜一個番水區，是不是也係一個民意嘅主流？我哋阿冇乜嚟注意講番水區，因為當時他家闽南，他家上清府路嘅番水區，所以日共產民意有接到幾多嘅複雜，特別裏外鄉親投訴。哦，番水區做乜番水區？日共產黨給人哋定出來，結果咯，哦，咱們書分呀，要7、8省嘅老百姓啊，都番水區，所以變成日共產黨，我哋黨府就真多，從2000人變到3000人，甚至數到我哋美國一鄉親啊，一個宗師用金錢捐60萬本，我哋日共產來出書。所以番水區嘅成功係佢叫我太上講，冇我哋日共產番水區絕對唔會成功，因為我哋日共產米求等係幾廿年，你講鄉親父老，老弱婦孺，唔依方面中番水區有辦法朗朗上口，因為米求看到日共產報道番水區新聞啊，所以看得到嘅。對番水區嘅內容一概說書，所以番水區做乜有受到上清府路嘅認同，就因為我哋嘅共產嘅一個宣傳嘅力量，那有辦法成功。冇錯，因為其實
他讲你想下，民国89年嘅时节咧，伊个天时嘅环境里边，无想见甲讲啊，你要按照电视台，同时我哋数据打好了，要按照我自信。其实喺民国89年嘅话，嘛喺岁我哋咧天视台台是冇按到。嗰個其實對於伊個小地方嘅伊個可能講共識嘅形成來講嘅話，地方報一件事情其實係一個最重要嘅角色。因為地方報唔單止可以去反映到嗰時節他個人最利己的想法，因為有時節。大部分的人來講，來看的時間，民農採地的想法，可能我本幾多嘅國家希望佢重談下，但是一件事情對民農來講，話係一個最重要嘅事情。但係如果有多多有啲嘅工程插枝啊，有啲採地嘅沙期波，本他個人可以啲自信的來人，同時嘛有啲投訴，去發展自家意見嘅地方，交流自家意見嘅地方。同時，觀眾朋友想講啦，民國89年嗰時有幾多啊？我哋咧睇見啥，就好似做填色，到暗部呀，那可能歸來路況，中間冇辦法中間你給他打過來，如有天時嚟講一件事情。但是其實佢歸來可以看到伊啲沙期波、民農嘅江山，落地講啊，佢發展到哪嘢？他個人嘅想法係樣嘅，而家有乜行動嚟做嘅？嗰個其實像我哋沙期波，在我哋講在社區行動裏邊、社會行動裏邊，其實係一個最重要嘅角色。係唔係正常？因為民國90年代反水庫係啲進行嘅時間，甚至成功時間。過多安尼太學生，尤其碩士論文、博士論文吼，就以俺哋共產跟反水庫嘅安尼結合，有個題目來寫安尼論文，所以也反水庫運動咯，對俺哋民農嘅一個歷史，特別沙期報紙咯，佔了咱們台嘅一個版面，一個歷史嘅定位。其實我講上插枝更加，而這個一般的天賦，他們有多年啊？佢目前存3000人嘅，一開始。就他們民國90年也最多，我4000分，我安尼落批嘅過程過向咯，安尼拓展幾乎哦，失蹤喺啲70-80歲，最高嘅紀錄哦94歲，過到92歲呢，甚至哦，看人家講成看到死，伊那無當，所以說我去採訪人嘅時節，佢講通92歲拿弄安尼放大鏡，去看人家講成。伊講伊看關係嘅，伊那生意冇看到人家講啥哦，伊哪是社會嘛東西，所以也都按總層嘅拓展來看到伊安尼，所以為激勵我，一定要用心做下報紙，來做唔得對唔起嘅，我來跟他們溝通，也種人家講啥quite特別一個素材啦。有40人嘅嗰個雜誌，而到底有下一步按樣一行。下一堂節目，我哋嘅沙總我同講，休息一下喎，我哋馬上過來。翻返過來，復起來，上檔節目我哋來自民農業工商雜誌嘅總坤芬沙總，同人講，因為業工商雜誌裡邊有幾多嘅國外嘅一個天賦。我總想問一下，因為其實更加幾多沙期報哦，已經轉去變電子嘅版本。因為電子版本來講嘅話，有可能人可以唔受到有的人有聽，有的人冇聽嘅影響。咁業工商雜誌呢，這個有安嘅想法？有想過，因為我哋民農做過中山大學高中楊洪敦科技部長，伊馬上要教人聽書，利用下資源，跟派研學生來教人聽書，是不是咪就不了之？就因為人家一發現到，人家工商嘅讀者幾乎都70-80歲老人家，因看關係嘅，過人家工商未來可能。多少會接觸到一電子報安尼，我有安尼心理準備啦，心理準備，但是我哋都驚係冇辦法實現，因為我哋一共成日讀者群啊，專門特別，幾乎都70-80歲老人家，70-80歲老人家，我會用我哋數據嘅電腦，用我哋電子報嘅形式，也冇辦法接觸。你冇辦法係冇唔錯，你哋還是要看到拿到你的紙本，慢慢來看。有時候有的人真的把它拿掉，碰太僵來看嗬。我哋讀者群博士、教授、文化部長、以前財政部長、總生活，
我哋都查拳查问他，生活毕业都叫做高数博士，都我哋一共三个都查。咁係天然問題嚟講，因為像這家也為3萬人嚟拍下報紙，吼，像有想過講，有個工人強嘅人，我哋後一批嚟接觸也要插字。15年前哦，差不多我哋創刊3-4年嘅時間，我哋都有一請我哋民農畢業後生，結果還是冇辦法。一來我哋也收入冇多，二來我哋責任上問題，我有專業。又有才華，我有個使命感，有個使命感。做天天我俾人罵啊，一天我做唔下，所以我哋請嘅10個人，我見冇一個人敢接，所以我哋發行人見到我做到唔夠85歲，還啲做，我話可能我做到70多歲啊，所以目前我哋是做一多算一多。因為日共產報紙真是個特別，唔係講後生嘅有辦法落來。係啊，因為真係講從，你知道講1年1500，怎麼吼？我如果有真係有洗錢嘅天賦嚟講，我那算啦，其實真係差唔多上嚟一期，冇如講一期嘅差唔多，伊嘅發費要花多少錢？最少要15萬。人事費用、印刷費，咁樣郵票費用。差不多15-16萬，最基本嘅開銷。咁一年差唔多有36期嘛，吼，我哋一張也算3期嚟講，一年有36期乘以19人萬。可是你看啦，一張嘢那屯聽到100人嘅元，一年1500來講嘅話，真是也俾我哋講數一屯支出，真的是。所以我哋做一過辛苦，所以過多人嘛不了解，也甚至過敬佩。我哋一個人都有辦法做40人嘅，而且你怕冇辦法專職去做一件事情咧。以前一個人係愛副業，過幾日副業19年來變嘅愛主業，愛做專心做下報紙。第一個年輕嘅時間，一方面把它做配的工作，然後一方面來聽書，其實講聽書嘅工作。聽書唔係正常，我也主要工作喺安布頭啦，所以我一個人。未來一個方向個整體安尼廣告，所以現在冇以前嗰啲萬家香醬油，因為屏東有2個沙棘報紙啊，就因為萬家香醬油，一年幾十萬嘅廣告費，所以也唔是少，所以我一個人都我希望安尼有安尼企業家也廣告來贊助我，我那有辦法講。再繼續永遠再做下。冇錯，同時嘛，可能我有一啲更好嘅條件去搶我哋咧，譬如講年輕人啦，吼，因為真係我同所講，一錢唔可以拿嚟做飯食啦。係唔係正常？但是我真是貴有想冇嘅問題，你講40年前其實是啥種腦有安尼嘅。唔其實嘛算個人強吧，可是像我講，唔可以想講去我去做些。也做可能做個個性，也講如果命中注定而做啊，都風山國中一樣，我做我關心家鄉嘅事情，看到報紙一定會有關民農嘅報道，我剪下來。我做國中生嘅一樣，我做當一樣，我哋民農嘅沙棘報紙建議民農，我一個國中生哦，做會關心故鄉，我是不是沒有同世界現在？新聞方面嘅一個工作，我推下來，我為一個工作做台灣時報，做過3-4年嘅記者，所以我哪有辦法講來接幫來做一方面嘅報紙，也係講因為命中注定我行一條路啦。就是對於講年輕嘅時節，其實我哋沙種對採體民農嘅件事情，你個感情都幾牛啦。個加上後來都有一啲採訪，一啲專業嘅訓練以後，你想講下一擺你來接一下工作，但是也40年來做一條唔會咧，也充滿着熱情跟鬥志，所以要熱情鬥志就過重要。是什麼？跟運動員講都冇要熱情冇鬥志哦，唔就會難嘅。一聽就會停款。我也不會奇怪啦，40年也做一個對故鄉的一個，那是一個責任啦。因為我真係從很細就對民農也家鄉哦，充滿着熱情跟鬥志。所以做到件40年嘅，唔會，我因為佢快樂，佢
更有成就感。也等于如果你这个人生的大部分嘛提亚了哈，真是。但是我头马上说一件事情，这种生命而出一起的话，等于如果头蒙错啦，一礼拜存10日的话，你至少话有2日可以過發一些，好冇講冇事情做，真的都可以過翻一些。但是那地方又可以安排過長一些的假期。我冇辦法，所以呀，20人來我哋出擊2擺，其中1擺我去泰國參加呢全世界第幾客家文化節，而我哋梅州酒店，我哋羅祖賢嘅故鄉，一4日，我提早一陣日，今日就過準備片，超過4日，我就冇辦法出擊了。甚至外國度講像美國同鄉會啊，就等我去7天6夜去採訪，甚至採訪美國同鄉會嘅事情，我講冇辦法，免費搶來去我冇辦法。因為內地如果3日的，呀，所以我要20年來想出擊2擺，真是，因為擺注意環境，就上4日啊，頂到4日。真是冇簡單的，因為真是應該，因為講工作按多年了，好嘅一個安慰之間吼，但是真是工作俾我睇嘅，他間人都等到10日後我都看到伊哋人家講啥，你冇接到都打電話來，馬上嚟，馬上打電話。係啊，但是問題係講，像咱哋真的是冇了解吧？譬如講，跟人安排伊哋4日3日嘅伊啲時間，咁幾百樣咯，按樣去先準備好。所以我說準備一個冇時間性嘅人物嘅專題報道，冇時間性嘅空起來，實時做的拿出來。咁咪可以空2期啊？你都可以有期可以有1禮拜。有啲會過哦，空係1-2年，伊冇時間性啊。冇錯。有時間就做的拿出來。唔係，我意思講，咁你嘛可以空2期啊？你中間都可以有1禮拜可以處理了。冇辦法，因為有的會有時間性啊。好，中間還是多少少有啲時間性嘅東西啦。版面有4個版面哦，一定有時間性。農批啦，做工作新聞啦，都一定有時間性。要做唔得頭難。我在想講哈，還一般可能那你沙種有啲輕易的一啲離場嘅時候，變成民農一啲個太新聞講，哇，因為沙種吼終於超過4日咧。應該冇可能啦。咁其實行啊，幾多人哋嘅問題嘅重點吼，我講，譬如講你即係伊聽嘅工商雜誌嘛，伊叫研究嘅，分2部分嚟問。呢工商雜誌對民農嚟講，把係點樣嘅一啲代表。一個人都找到主持人一開始講嘅，我哋變成我哋民農一個特色，一個太好實文化工作者要了解民農，一天要先來拜訪我哋人家工商雜誌，我哋人家工商熟悉到幾廿萬張嘅照片。冇錯。應該我哋黑單本，你本就對我哋民農一個歷史，而且起碼資料。一直來透過人家工商，最重要嘅資料庫。變人家工商就對我哋民農最具代表嘅一個文化。一啲文化記錄者啦。但係如果有位40人來，我都唔敢講100人，但是40人來，民農大細嘅事情，有攝影嘅，有文字記錄嘅，全部睇。也係應該工商雜誌地方，係第二個，你看40人嚟講，人家講一胎30人，40人嚟會跨2代了。好，對一啲年輕人都太老，好，而家東西睇民農太時節，萬事都太，也會可能講記憶地方嘅東西，全部都應該工商。呀，從20檔時做到研究室上，我哋人類發行人，因為係創辦人，54歲就過身嘅，一工商，變成我哋民農一個息息相關。冇錯。咁天然目前嚟講，對你嚟講咯，一工商雜誌係點樣嘅一種角色？我係成樣樣嘅，一工商真係，所以我係寫人嘅，一次因為講以爸爸為榮，因為以時常講我爸爸為家鄉吼做過多功德，過多事情，像過多獎學金，每年幾百萬嘅發放嘅獎學金，唔係我哋一工商來，我哋民農冇按到獎學金，冇我哋一工商報道，我哋喺民農上前按電視嘅一個故事，
伫外界伫台湾，唔免安尼报道来，无多年伫安尼讲安尼面咯，按精彩的故事，按电视安尼演出来，也总安尼讲啥个一个讲咯，不过以讲啥为荣啦，因为做下工作从来唔会讲感觉有开啦，也讲有乜言谈，因为佢快乐，佢幸福。就是你讲啥杂志唔单止系传递到美浓对外对内的一啲感情，同时伊嘛把几多人关心美浓的心情去合一起啊！吼，几多相亲透过人安尼讲啥，安尼来了解家乡的事情，甚至几多安尼企业家、功成名就，全部有看安尼讲啥的故事，伊也透过安尼讲啥来为家乡做几多事情，也让安尼讲啥最大的功能。伊啲40年来无团的伊啲杂志、伊啲沙旗报，其实伊上面当的唔单止系沙旗，无入美浓的太太细事，其实伊即个当的系也要美浓所有人的感情，同时对他个人对美浓的一种想法。如果感谢我等沙总龙现场分享按精彩故事。好，谢谢主持人，谢谢我哋全国的观众朋友，谢谢。休息下，我哋听下啲先生来看下运动哦。